下一位請陳沛良議員。係，多謝主席。想問一問呢，嗰個文件裏邊提到呢，就話部分嘅管道呢，喺有需要嘅時候呢，會進行一個無坑挖掘嘅技術嘅。咁我哋亦都睇翻啦，無坑挖掘同有坑明坑嗰個呢，其實就個造價都相差好遠。明坑就大約3萬蚊到嘅一個每米，咁但係呢，如果係無坑嘅話，你講緊呢度呢，就20幾萬嘅。咁我都想知道呢，喺呢個整個2.8公里呢個嗰個污水渠泵呢度呢，裏邊有幾多你哋係計算係會用呢個無坑挖掘嘅呢？嚇，咁同埋呢，呢一個嗰個工程費用裏邊呢，呢一個項目裏邊呢，有冇已經將呢條數擺咗落去嘅呢？咁嚇，咁都想知道一下呢個。第二個呢，就係關於嗰個使用個科技呢，嚟去預先偵測嗰個漏滲水嘅水管滲水個問題嗰度呢，就用嗰個光纖嘅感應啦。咁想了解一下呢一個用呢一個技術呢，有冇喺其他嘅地區嗰啲喉管裏邊用過？佢個效果係點樣樣呢？同埋用其他方式去偵測呢啲滲漏嚇，都唔該。好，渠務署莫永昌署長。係好。就其實呢個工程項目入邊呢，我哋採用嘅無坑挖掘呢，同明坑挖掘呢個價錢大概係爭3倍到啦。咁但係點解留意到有個數係20幾萬呢？嗰個就係一個叫做喺海底段呢，我哋係用一個叫做水平定向鑽挖方法。嗰個其實都係籠統嚟講，都係一個無坑挖掘嘅方法，因為唔需要打開個路面就可以鋪到嗰個渠管啦。咁但係嗰個咧係一個比較特別嘅技術咧，就喺個海底下邊進行嘅。咁同一般嘅無坑挖掘嘅方法咧，其實係唔同嘅，用嘅機器咧亦都係唔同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個咧係價錢咧會比一般嘅無坑挖掘個價錢咧，亦都會高啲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留意翻文件入邊咧，我哋嗰個附件8嗰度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分拆咗個數字咧，就喺相應唔同嘅建築方法啦，明坑挖掘、一般嘅無坑挖掘同埋海底段個無坑挖掘咧，都有唔同嘅數字嘅。咁呢個第一點咧。咁喺我哋嘅工程預算入邊咧，我哋其實已經係將呢啲工程嘅費用咧就包含咗喺入邊。所以今次我哋申請撥款呢樣嘢咧，就足夠我哋去進行呢個工程，採用唔同嘅方法，喺唔同嘅場景採用唔同嘅施工方法。咁第二咧就關於個光纖嗰個咧，光纖呢個新嘅技術咧，其實我哋喺我哋渠務署另一單工程咧，就散石灣嗰個污水工程咧，其實我哋都已經係有試用呢個光纖呢個技術咧，佢希望提升我哋去一啲污水泵喉個測漏嗰個成效咧，就作為一個提升嘅。咁我哋都有但係嗰個工程啱啱完畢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收集緊一啲叫做數據啦，咁啊再睇睇嗰個效能係如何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創新嘅方法嚟嘅。多謝主席。好，